係喎，我都好想知道咧，Extreme Lashes 同其他公司會有啲咩分別咧？咁其實我哋係美國公司啦，咁主要我哋喺美國咧已經成立咗超過20年㗎啦。咁主要咧，其實我哋係想將專業啦、安全啦嘅直接技術咧帶嚟香港嘅。咁其實我哋同其他公司有咩唔同咧？就係 product 啦，product 我哋全部都係美國入口。咁膠水啦，膠水就係其實你哋應該都會特別會 concern 嘅。膠水咧，我哋係 FDA medical grade。咁同埋都係自設工場去做嘅，自己工廠去做翻啦，唔係即係唔係坊間咁樣一個 tray 入面有10幾款膠水俾你揀嘅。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賣點咯。睫毛上面啦，都係我哋自己工廠生產。咁我哋自己有 R&D 啦，每年最新款咧，我哋都其實每個幾年咧，我哋都已經係研發或者 redesign 一啲新嘅睫毛出街。咁所以我哋嘅睫毛咧，其實睇落去係好 non-artificial 咯，即係一啲都唔假咯。另外咧就係我哋本身嘅流程咧，其實係我哋着重每一個細節。咁 consultation 啦、清潔啦、幫你做睫毛嘅時候啦，同埋 after care， 所有嘅每一環其實我哋都係好好咁 design 過。所以每一次嘅 treatment 咧，其實我哋都需要做大約2個小時左右。但係你第一次嚟咗之後，第二次過嚟咧，1個半鐘我哋就 OK 㗎啦。Welcome to Extreme Lashes.